補充喺呢一個天子山 A 索道咧，如果你一路要行呢條樓梯上去嘅，都行幾層嘅都。如果你隻腳唔方便咧，你就可以沿呢度旁邊呢條馬路行上去，就唔使行呢一個樓梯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路咧要踩樓梯，踩到嚟呢個天子山索道呢個位置先至得。我而家咧再試一次，就係行呢條斜路上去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好似我隻腳咁唔係咁方便行咁多樓梯咧，就可以沿頭先嗰條斜路一路上嚟，行過嚟都係平路嚟嘅，就唔使行樓梯，就嚟到呢一度咧，就喺呢一個索道站啦。雖然免咗行一大段樓梯，嚟到呢度都仍然要行上去。再坐一次 A 線嘅索道上山。今日嘅天氣好啲啦，希望可以睇到多啲嘅景色啦。其實我都好高啊！嚟到呢度咧，見到咁高咧，我都好驚。會過。今日而家上嚟就好好多啦，好天過我哋第一日上嚟嗰陣時，乜都睇唔到，所以都值得再上多嚟一次嘅。張家界如果天氣唔好咧，你真係咩都睇唔到啊！今日好天啊，盡情影啦！呢啲咩嚟㗎？燕子啊，成群喎！哇！喺個山谷度飛啊！唔見咗佢嘅點解？
哇！坐完索道咧，就要落嚟呢一度咧，坐呢個環保車去賀龍公園嘅入口。拿出了好幾個來了。搭完擺渡車、環保車啊，真係咁行過嚟對面呢個位咧，就正係賀龍公園嘅入口啦。呢幾棵嘅銀杏樹又更加黃多少少，更加靚啦！今日嘅仙女散花終於可以見到啦！走下去，這個地方就叫仙女散花。仙女散花嘅另外一面啊！今日喺呢度終於見到遇北風啦嘅樣子全貌。遇北風。你喺嗰度個頂嗰度咧，有一個好似匙羹咁樣嘅嘢喺個頂。呢個山頂仲有個山頂仔，山峰頂。